記者關少亨報道。申訴專員公署亦都批評屋宇署未有果斷執行僭建物清拆令，未清拆僭建物又冇盡快釘契，連兩名新業主喺不知情下買入有僭建嘅單位，要承擔清拆責任。屋宇署回應話接納公署嘅意見，又建議準買家買樓前要實地視察，或者向屋宇署查詢。再由關少亨報道。大佬你唔好食煙好唔好？我知啊，我訂㗎啦。一般都會請律師或者代理查冊，確保單位冇被釘契。一定食完先啦。早前就收到一個新業主投訴，話兩個查冊都發現唔到物業已經有僭建問題。你喺度食煙就唔得㗎嘛。係啊，咁你講咗啊嘛。咁係咯。想唔對我啊？嗱，如果你繼續食煙，我可以唔再㗎嘛。好啊，咁我俾10蚊你啊。就一直未有釘契，直到舊年呢個準買家揾律師兩度查冊，都發現唔到問題，喺唔知情下買咗單位，結果就要負上清拆嘅責任。今年6月，單位更加被釘契。屋宇署解釋，按照當年嘅指引，有業主提出上訴期間不得執行清拆令同埋釘契。不過申訴專員劉燕卿就認為，屋宇署違反咗釘契嘅原意，做法不當。認為喺僭建者如果佢喺上訴期間呢，咁屋宇署咧就唔可以進行釘契啦。竟然對於佢專責條例嘅理解咧，犯上呢啲咁樣嘅錯誤咧，可以講話係屬於嚴重嘅雙重不當，亦都令到個準買家唔能夠透過呢個查冊咧，冇咗佢哋嘅知情權，佢知道呢一個清拆命令同埋係僭建物嘅存在。劉燕卿又話：目前有大約6萬宗未遵辦清拆令嘅個案，未清楚當中有幾多未釘契，呼籲準買家要小心。而另一宗個案，一棟大廈嘅業主立案法團投訴屋宇署一方面向法團發出驗樓通知，另一方面又遲遲唔取締大廈平台上嘅僭建物，妨礙法團驗樓。屋宇署調查之後認為，業主為咗賺取更多嘅租金，拖延搬遷租客，但屋宇署只係靠社工、你咪繼續數咯，我依家更加有效嘅方法處理，費時失事，徒勞無功。屋宇署回應嘅時候話，接納報告所提嘅建議，又承認部分較早前發出嘅法定清拆令，可能仍然未喺土地註冊處登記，但強調咁樣唔代表冇僭建物。準買家需要事先進行實地視察，亦都可以向樓宇嘅賣方索取資料，或者向屋宇署查詢。商業電台記者關兆亨報道。中資地產商海航集團以超過54億港元作價中標啟德1L 區住宅地，係繼上月88億天價中標後第二次標投到區內地皮。今次嘅每尺樓面地價超過13,500蚊，再創區內新高。有測量師認為海航集團接連高價標投區內地皮，係希望發展為大型嘅商業項目。預料項目落成後，每尺售價可能7分，氣溫20度，相對濕度75%。我一定講你拒載㗎啦，我講埋俾你聽。咁咪玩啦！你真係講大話啦！我唔係講大話，係你真係拒載。我喺個轉彎啫，你就叫我落車。我冇叫你落車，我話你食埋煙，我先啦，我等你食埋煙。得啦，咁啊慢慢玩咯。你有時間，我都有時間嘅啫，係咪？咁啊慢慢玩咯。你講呢個古仔，我講個古仔啦。唉，你中意玩啊嘛，我就晾撚住你架車，咪玩咯，有咩問題啫？報警未啊？未報警，我打999喎，話你拒載我。我報咗啦。OK 啦。喂，
係啊，阿 Sir，我想報警喎。喺汝州街29號至35號門口啊。個的士司機拒載。喺度啊，我都喺個的士度啊，但係佢唔載我。的士車牌幾號啊，阿 Sir？你幾號啊 ？PJ 2437。PJ 2437喎。係。我姓黃㗎。係啊。29至35號係啊，就停喺個街口度啊嘛，佢唔肯行啊嘛。拜拜。玩啦，慢慢玩啦嚇。咪陪你玩咯，你老味。得啦，我而家同個的士佬玩緊嘢，報咗警啦。佢報咗警先，得啦得。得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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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嘛？你唔使落嚟揾我，先頭話咧。而家我掀開咗個車門，佢又棟喺度，咁佢又報咗警，我又報咗警，咁啊等緊差佬落嚟咯。得啦，係咁啦。I don't want to say too much, okay? But he is a fucking guy， 你明唔明我講咩？我知，我同佢講，好嘛？唔係究竟咩事？我揸住口煙上車，跟住我掉咗支煙，佢叫我唔食得煙，我食咗煙咯。跟住我諗到，him，係啊，講唔清啊嘛。好啦，得啦，冇嘢啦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而家喺的士度等阿 Sir， 慢慢。得啦，得啦，我明啦，拜拜。好啊。你問下司機咩情況？我問呢邊。嗱，個套俾翻你先。
點啊？有啲咩問題啊？同個司機。我喺隔離街。你攞落嚟先。我喺隔離街上車。我係喺即係邊個隔離街？有冇街名？租品㗎嘛？咩條街啦？咁我係啦，咁我上車，咁我飲咗酒，咁我揸住支煙，我揸住支煙，咁佢話唔準上車，係佢話唔俾低煙，咁我就開咗車，有嗰啲，跟住咧。真係找翻22蚊啫，找翻咁多錢俾你嘅，即係收你22蚊。收足㗎啦，收咗啦，咁我都找足㗎啦，都俾足錢你啦，本來冇問題嘅。但係有一個問題咧，佢就同我講，我話你係咪拒載啊司機，唔使咁㗎。我真係俾咗500蚊，走咗498蚊。嗰啲就係找嘅錢啦。係。咁佢話佢唔識去，我話你唔識去，你揸咩車啊？你應該考的士牌，你應該知道19區、18區咁你點去㗎啦？咁其實我唔好難為佢嘅，其實我九龍城飲完酒啦。我都見你都好清楚，根本就好清醒，只係即係有少少酒味，即係睇到係飲咗酒嘅，但係 OK 嘅。應該轉啊嘛，轉咪玩咯，唔係就咁簡單。阿 Sir，明白啦。嗱，咁就嗱如果你覺得佢個態度，我唔係覺得佢態度咯，我覺得你拒載。我去啟晴邨，但係佢轉個彎就問我，要我俾錢，咁我 OK。經驗無論之後，我就俾咯22蚊啫，咁我俾咗500蚊你，我姓黃嘅。基本上我頭先聽到我咪講咗咯，我冇，我女朋友翻屋企啫嘛。係，咁我知道的士唔使錢嘅，我有。但係咧，而家我睇電視，嗱，係最後會嘅，我哋會記錄。咁即係我嘅意思係話，佢應該係話你想呢個陳家燕啊，係咪？咁可能呢樣嘢啦。呢個事實。跟住佢就可能揾你落車啦，會咁樣。唔係，佢都係。當然啦，如果佢係話當然有條件嘅程式。咁如果佢咁樣有條件落車咧，就唔係咁，但係你可以話嗰個駕駛牌，你可以。我唔係講緊駕駛，你如果係做緊，我可以俾個我會將你嘅案件去參照翻啲中央交通明白。咁但係如果佢係話因為你嗰個咁樣咧，咁就對呢個。我而家唔係講緊情況，我而家講緊佢唔係你睇情先，我知咁佢有佢嘅 story， 我有我嘅 story 啊嘛。咁我哋咪兩邊聽咯。如果兩邊聽，我都覺得睇情先唔可以支持到，咁佢再我哋兩樣。佢話睇情先唔識佢啊嘛，咁我咪轉咗彎，佢咪俾我哋聽咯。如果佢嗱，我根據
而家聽你咁樣講，就話佢肯定先唔識去，跟住你轉咗彎話俾佢落車。咁佢唔識去，我唔俾佢落車啊！嗱，我哋要取咗一樣嘢就係話，直頭揾咗幾多人去，又或者咁樣佢冇感情，佢入佢都係走咗去啊，又或者其他一通到你個馬路一通到你個地址，你講乜嘢？咁啊跟住因為我哋都要做呢啲項目。我明。但係佢話佢睇程式唔識去啊嘛，咁我咪做，你唔識去咪俾我落車咯。咁咪係咯，咁你話佢發咗你唔識去，跟住你又要求。跟住我哋有啲 language 嘅 power，OK？咁總之如果就咁樣，我聽你哋大家呢啲比較嘅咁呢個係你嘅 judgment，你呢個係你嘅 own judgment，OK？你可以投訴佢嘅。係，我而家唔係投訴你，我而家做你做嘅，得唔得？我得，好冇？冇問題。好，大家對方都知道。我知啊，知啊。6896217。6896217。睇住先，得㗎啦，唔緊要啊，睇住先。得啦，先唔問我，冇問題，咁佢就我識㗎，我識㗎啦，我識㗎啦。咁你自己保留翻你自己嗰啲嘢。俾埋你個司機。得啦，走得㗎啦。啊？